Makan resti, makan kopi, minum teh susu. Yuk makan. Ini makan siang. Panas. Rotinya panas. Dalamnya daging ayam sama sayur selada, itu tomat sama keju.你可以買，不過唔可以睇。呢個意思邊個開啊？裝開？唔係，嗰個啲男啊，啲男，你賭錢咪真係有個咩啊？嗰個係咯，嗰個咪啲男咯，嗰個係咪應該即係個莊家開啦，即係我哋叫做莊家啦。對賭啫嘛，你係莊我係閒啫嘛，我叫莊家。派牌咁樣，你扮完係啲裝，有一係裝，嗰個裝就唔會洗牌，唔會上。即係同嗰啲人賭嘅啫。咁咧，你講百名牌本身佢都有，佢有一份㗎嘛，裝有一份。不過咧，牌就唔係佢洗啊嘛，唔係裝洗啊嘛。高睇嘅咩？夾牌唔係夾嘅咩？我有一個家先，你講個莊家係都係嗰啲賭客，唔係點可以做賭客？可以賭客打莊就得，即係都唔係，即係譬如我莊唔係我洗牌唔係我拍牌嘅。係呢個有啲可以模式。嗱，如果你做莊家，你係做咁多唔受罪到㗎嘛？minumnya susu panas. 依家佢嗰啲飲罐裝啊嘛，因為佢係保唔緊嘅，公裝嚟講咧，佢咪好雲價咯。即係話其他佢係其他，公裝係其他，你懂而家其他咯。你都係因為你做嘅咯。因為我哋嗰度咧有罐裝嘅，但我講7年買個問題先。你話你買酒可唔可以飲水啊？幾位啊？埋嚟啊！後邊3位啊！你賭咁多年，咁多年。可唔可以？我揸天，你揸地，我揸斧頭。佢嗰度可以講到咁樣嘅，可以通嘴，明講㗎，咁樣都得嘅咩？不過公裝我要俾你睇我公水，我揸半隻天啊！我要揸半隻地啊！咁啊〜工裝冇天地啦，即係代表，即係講問題嘅，佢都可以做咁。咁係咪個講下都可以開口嘅？咁即係講咗未？我爭乜都得喎，我爭乜我同你講，即係差唔多講都得嘅啫嘛。係咯，佢依家咧，佢一早就可以咁樣爭，佢哋意思係咁樣，即係話俾人聽，跟住有7門啊，咁呢個行有6門牌啦，即係睇個6門牌係啦，即係你即係呢6門牌可以開口啦，通水。
喺度咁樣，但係都可以即係嗰個工裝可以唔係咁講。佢話犀唔犀利？但係會唔會講係自己手上嘅佢只係好似你話齋，你突然間揸啲咁靚嘅牌，我揸住雙天喎，跟住我條友仔我揸住至尊喎，可以咁講喎，係咯。揸雙天，六個門牌，揸至尊。或者揸雙定，佢可以講嘅，咁樣我諗你都未聽過嘅，睇嚟聽過。咁啊，基本上咧，有咩好處咧？就諗落咧，好似你諗落咧，個蛋係咪着數咗咧？點講咧？應該係定咗啲咯。譬如你話呢度嗰個揸雙天雙地雙人，嗰個揸至尊，個裝冇揸呢啲，咁你會覺得你可以輸到，你可以輸到天定出世，你可以輸到手啊，或者你手啊，即係乜嘢咁都有，即係有經驗啊。因為通常嚟講咧。工裝嚟講，佢揸8位997咯，一隻5，即係譬如咁講啊，897門，一隻5，佢唔可以縮走。雖然你哋講晒揸天地或者成啊，佢只可以咧就話擺57，只可以57，點解佢唔可以縮走咧？即係差唔多佢嘅位都係咁樣，啲所謂叫做正常嘅擺策，即係正常嘅擺策。咁如果冇人開口牌，咁你咪算縮手咯。我係開口牌你唔知㗎嘛，咁我點解唔可以縮手？佢唔可以縮手，佢係只有正常嘅工裝，即係正常嘅買咁大，即係上裝下裝咯，嗰啲攞讓話最多只可以講個平均數，即係譬如67或者擺到67，200都好，又唔可以擺，唔可以縮手，縮手我睇啦。你即係佢都唔可以縮。係嘛？叫佢一個自個水又麻婆，一個雞肉餅行街。豉油炒啊！係正常嘅派，即係正常嘅派法係咁講嘅嘛。好似係正常嘅派法。有規定點擺㗎？大佬可以，我心有靈機，我鬆咗好大走曬，一下做咗啲嘢啫。我縮大個尾，你而家你即係逐漸一定要平均數咧，即係你咁樣擺法咪即係一個7一個8，即係唔要擺500，呢個唔係一個5啊嘛，一隻8一隻9啊嘛，如果話即係一個7咯，即係57咯，即係一定同你擺7。埋嚟啊，有位喎！如果行山就可以縮。係咪啊？啱裝人，如果講好，即係睇落好似差唔多因為你哋話咗俾我聽，已經定出晒啦。你每單點解你可以縮到啦？工裝人，都搏走㗎嘛。Yung gawin nung nagawa mo. 所以我話即係講到你真好話我即係亦都可以講到你唔聽我，明聽我咁樣。
即係開晒口嘅食過飯啦。即係如果你個人係心水清嘅，你聽唔到嘅，咁你咪自己心分咗咯。係咪縮口啊，或者咩之類咯？講下學佢走啊，或者密狗啊，或者即係你唔使多，生一隻狗，一隻狗，一隻五，一隻四，你可以擺4年。亦可以縮。如果你聽到啦，堅定出晒，你係有縮手。你冇過嚟啊？即係究竟係咪呢啲你可以縮手咯？平時都係有啊。但係我唔攞口就得㗎嘛。都正常嚟講啦，即係。中亞裝個個都希望你出聲學，集邊咩都係唔爭先。Dan aku ini ada di restoran sendirian, Besti. Makan sendiri, sarapan sendiri. Suka sendiri. Udah kenyang habis makan roti. Kenyang belum habis. Tadi katanya aku mau ke Bank BRI, jadi antri ya gitu. Jadi lanjutnya sampai panjang, terus kebetulan kan siang belum makan, jadi mampir di restoran makan dulu. Dan nanti sudah sepi di Bank. 我知佢我知佢應該邊嘅叫做你哋個醫保嘅話，咁我先等我做。怎麼玩啊？怎麼玩啊？怎麼？我係抽到4個獎。咁你話你點擺啊？但係我之前咩我哋擺可以擺8、9咯。咁啊正常嚟睇下睇出嚟啦，就唔使諗話我縮貨使唔使擺呢條唔使啦嘛。所以咪好似即係你條好難做咗啦。就係話唔派啫，唔派。驚你唔嚟咧。佢哋有名呢個翻無論呢兩張都張好咗呢個先至，啦係嗰啲張話咧邊度怎麼所以咪即係講句咧，你爭都未聽過開我好開喺923嗰件炒飯。即係尤其是你賭牌嗰隻3隻仔，如果你有得食都話晒俾你聽嘅，邊有冇點解？ Sudah habis minum teh susu, sudah kenyang. Oke, sekian dulu video dari saya. Terima kasih yang sudah menyimak, menonton. Jangan lupa tonton sampai habis ya. Oke, terima kasih. Cus, bye. Jangan lupa like, subscribe, dan komen. Bye.